一家大細一齊傾，一齊玩，一齊學習。晨光第一線白元浩親子100%。嚟到親子100%啦，咁啊電話旁邊邀請到呢就係閱讀專家蔡依依喺度嘅。早晨，蔡依依。早晨啊，小白，早晨。要問下蔡依依啦，嗱，書展呢就睇書啦，咁啊當然蔡依依就會喜歡睇書啦，喜歡呢就同好多嘅小朋友一齊睇書啦。咁但係漫畫蔡依依睇唔睇啊？動漫節喎，咁入邊又會唔會都可以尋到寶，都係同閱讀有關？定還是咧漫畫上面都可以揾到一啲讀書嘅感覺，甚至乎培養閱讀嘅興趣嘅咧？我咧其實咧以前都係唔係好中意睇漫畫嘅，就係因為咧好細個睇漫畫嘅時候咧，爹哋媽咪就會話啦，呢啲啊教壞人㗎，唔正經睇咁多啊，係嘛？係啊，有暴力啊咁樣，年代唔同啦咁，佢哋俾咗個印象咧就係漫畫咧就係好邪惡嘅，好唔好睇啦咁。但係隨住我咧一路推動閱讀咧，我就發覺其實有好多唔同嘅主題咧，原來用漫畫嘅形式咧去表達咧，又真係好唔一樣㗎喎。係喎，因為漫畫嘅題材咧，其實同書都係一樣，可以好多元化㗎喎。係啊，嗱，其實咧剛才問究竟可唔可以提升到小朋友嗰個閱讀興趣同動機咧？我真係好確實咁樣同大家講咧，就係一定可以嘅。因為咧，我哋從呢一個漫畫係比較休閒啲嘅，好似唔使好用力咁樣啦。其實咧就能夠提升到一樣好重要嘅元素咧，就係反而呢啲咁有休閒嘅讀物咧，就更加容易可以令到我哋同細路仔之間咧多啲嘅互動咯，仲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媒介添。我有諗過咧，其實漫畫就好似可能2-3歲啲小朋友咧睇繪本一樣，佢冇辦法睇咁多文字嘅時候，佢就好多啲圖畫去吸引佢哋。其實漫畫都係一樣，漫畫有啲乜其實都好多字㗎，但係佢又有圖畫，咁啊一格一格咁啊，令到咧好多人都好喜歡，就逐格追住，同埋更加容易就將嗰個嘅形象打入去佢腦入邊咯。可以訓練埋視覺嘅思維㗎。因為咧我哋睇漫畫咧可以好似一個鑑賞家咁啊，每讀一格嘅圖畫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可以引入好多唔同嘅想像咯。因為漫畫咧係一種連續嘅藝術嚟㗎嘛，咁可以引導我哋嘅小朋友咧觀察嗰個分鏡，即係點解呢一格係表達呢一樣嘢？點解會連續去將個劇情延伸落去嗰種分隔嘅奧妙咯？咁所以第一樣嘢呢，我哋同細路仔一齊閱讀呢一個漫畫嘅時候，我哋同佢一齊鑑賞啦，做鑑賞家啦，問下佢咯，呢一格點解會畫得咁大特寫嘅咁樣？目的都係引導翻呢，同小朋友去理解呢一個嘅故事嘅情節裏邊嗰種情緒嘅張力咯。咁同埋呢，我哋都可以同小朋友傾下，就係話，咦，開始快咯喎，呢啲速度，即係開始有種即係感覺，就係話我哋隨住故事嘅情節發展咯喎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問翻小朋友，好啦，我哋開始有種起承轉合啦，去慢慢落嚟啦，我哋又有啲咩感覺呢？咁所以第一樣嘢呢，你話提升翻細路仔睇漫畫同閱讀有冇一啲好大嘅關係呢？咁我覺得係好大關係。藉住好多唔同漫畫嘅主題呢，亦都可以引導細路仔睇好多唔同嗰個主題嗰種嘅享受咯。例如歷史啦、科技啦咁樣。咁我最近去書店都見到有啲書呢係寫緊就係求生術啊！係，我都有買過類似嘅書嘅，但係我嗰個就唔係漫畫，係真係嗰啲求生專家就出咗啲書咁樣，我覺得都幾有趣。係啊，因為嗱，好似呢一類嘅書咧，佢會有好多唔同嘅情景啦，咁啊用故事嚟引入啊，即係用一啲漫畫嘅角色啊，我係邊個主角啊？如果你去到郊野嗰度見到有熊喎，黑熊咯，咁你會點啊？咁樣，咁呢個古仔裏邊咧，其實咧一路咧就係細路仔好似睇緊一套戲咁樣嘅。咁然後咧，佢哋有好多即係細節喺度嘅。咁有好多漫畫嘅背景咧，都藏住一啲嘅小驚喜啊嘛。係啦，咁啊，例如係我頭先講呢一本書啦，咁樣，咁就訓練到細路仔嘅觀察力同埋專注咯。咁佢就會喺度好似揾彩蛋咁啊。我發現原來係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避過呢一隻黑熊嘅攻擊噶啦，咁樣。咁比較起單純淨係睇圖畫或者係淨係睇文字呢，係更加有收穫嘅。係咁，所以我哋要一路同小朋友睇嘅時候，就一路同佢傾，咁啊等佢知道呢，就入邊嘅劇情到底啲咩啊，佢又講翻俾你聽啊，甚至乎叫佢講下故事入邊，睇佢了解幾多啊，就唔好淨係問佢呢本漫畫好唔好睇啊，要等佢講下入邊，真係借住呢一樣嘢再溝通。
係啊，所以咧，有一個漫畫咧，佢本身一開始就係有一個主角喺度嘅。咁我哋從呢一個角色嗰度可以代入翻落去咯。如果你係呢個主角嘅話咧，你會點樣去選擇咯？咁同我哋其實睇其他圖書一樣，都可以培養到細路仔嘅同理心噶嘛。不過漫畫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好得意嘅。當你一路睇嘅時候咧，你會從呢啲圖畫同埋文字呢，你會更加想知道嗰個劇情嘅發展呢，係有一啲愛不釋手嘅感覺嘅。你好想快啲睇完佢，因為佢簡單，佢唔複雜。咁於是呢，其實你更加容易理解到情節嘅發生咯。即係究竟呢一個因果點樣去推演啊？或者你訓練下小朋友嗰個邏輯推理都好嘅，因為你可以估下嗰個作者點解安排咗呢一幕喺度啊，咁樣咯。咁文化方面，其實我哋亦都可以藉住咧唔同地方嘅漫畫去到了解不一樣嘅文化，又可以睇翻原來當地人點樣睇我哋，都有好多漫畫係講呢啲嘅喎。係啊，其實有好多咧圖書咧，佢係用漫畫嚟介紹翻當地嘅文化特色嘅。我最近都會同一啲幼稚園去做一啲活動呢，就係多元文化嘅藝術發展啊。咁我都會揾一啲書呢，係能夠令到幼稚園嘅小朋友呢，去更加理解到當地嘅文化嘅小朋友嘅生活係點，佢哋有啲乜嘢嘅禮儀啦，佢哋點樣去同人哋相處啦，去玩啲咩遊戲啦等等嘅。咁呢，就更加可以用呢一個漫畫，唔同國家嘅漫畫都可以嘅。咁呢，就連結生活咯。香港都有好多漫畫啦，你細個有冇睇牛仔啊？有啊，牛仔啦，老夫子啦，牛仔我都好中意睇添啊，因為細個我覺得好近啊，即係我同爸爸嘅連結啊，咁佢又係兩父子啊嘛。係啊，嗱呢啲漫畫咪其實就已經深入民心咯。咁啊，唔同地方都有好多唔同漫畫，內地有內地漫畫，就譬如美國就有美國好多唔同嘅漫畫。你見而家一系列準備上演嘅叫做英雄人物啦，其實佢哋本身都係嚟自漫畫㗎。係咯，所以其實呢。嗱，你諗下，我哋見到小朋友能夠願意去進入呢一個故事嘅角色，然後去思考，哪怕佢係一啲點樣嘅風格嘅表達方式，但係只要細路仔願意從呢一個即係視野進入一個閱讀，然後再去深入去閱讀文字世界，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咯。動漫節鼓唔鼓勵小朋友去呢？咁樣，咁我會覺得媽媽爸爸帶埋小朋友去都可以喎。但係我又咁講喎，小白，你覺得會唔會啲爹哋媽咪本身自己都好中意呢啲動漫，好想帶個細路仔去呢？有好多都係㗎啦。咁啊入到入去嘅時候就自己都中意係咁同啲角色 selfie 啊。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即係全球嘅一個其中好獨特嘅文化嚟嘅。咁我覺得如果能夠一家人去到，咁其實亦都不為一件樂事啊。咁啊感受下啊嘛，唔係話淨係即係閱讀係好嘅，但係閱讀都有好多唔同方面噶嘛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動漫節，大家就當然可以睇下會唔會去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如果對漫畫有興趣，對閱讀有興趣嘅話呢，咁啊公共圖書館亦都有好多嘅書籍啦，大家可以咧善用嘅。咁啊唔使下下自己攞錢去到買啦嚇。咁啊今日呢，就同蔡姨傾住咁多先，唔該晒你，下次再傾過，拜拜。好啊，拜拜。